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Coir 允晴，Welcome to my channel。今朝早我哋好早起身啊，去咗酒店度食自助早餐。英式早餐咧提供咗茄豆啊、煎蛋啊、bacon、sausage、black pudding 同埋 hash brown。麵包嗰邊咧就有好多選擇，我最中意就係天然酵母包。咁同埋咧，我欣賞呢一間酒店早餐嘅 setting，因為佢會將啲食物分開一邊一邊嘅，咁可能咧就唔想太多人聚集喺一個地方度攞嘢食啦。咁而個早餐咧，我就最中意嗰個西班牙蛋。食完早餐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去 Campton Market 行下噶啦。啱啱頭先條片呢係現場收音嚟嘅，唔知大家覺得好熱鬧啊，定係覺得好嘈呢？咁嗰日個天氣呢係大概37至38度，好熱啊！咁我都係留咗一陣，我就返去酒店休息一下，比較舒適啲。好啦，今日就到呢一度啦，多謝大家睇到最後，下一次再見啦，拜拜。